咁當時嚟講咧，我哋貨運咧都係靠呢條河啦咁呢啲河嚟講，全部係通向京杭大運河京杭大運河咁列人都係非常之古老呢條河非常之古老。咁呢個入邊嗰條路咧，我哋陣間睇嘅清面上嗰幅畫《杭州南宋風情圖》入邊咧，入邊嗰條路咧，人都係有嘅。依家叫咩名咧？全中國好多大嘅城市都有呢條路嘅，叫做中山路，有冇聽過中山路咁杭州人都有嘅。左手邊大家見到古色古香嘅一個建築物，右手邊睇下，右手邊翻右後邊白色嘅圍牆入邊講左手邊先左手邊嗰個樓咧係叫做鼓樓。以前凡是大嘅城市都有嗰個鼓樓嘅，包括南京杭州嗰啲都有鼓樓嘅咁鼓樓嚟講咧係有咩緊急事件就係要擊鼓或者咁再講翻右手邊嗰個白色嘅咁高嘅牆入邊係邊個住嘅咧？依家作為一個文物保留落嚟嘅。唔知各位有冇聽過清朝有一位我哋江南係好有錢嘅一位商人，咩商咧？官商，官商係最有錢。我哋稱佢為咩咧？紅頂商人胡雪岩，有冇聽過胡雪岩電視有拍過胡雪岩胡雪岩依家左手邊呢條路咧，依家係恢復咗南宋時期嗰條古街叫咩咧？叫做何坊街稱何坊依家大家嚟到嘅其實係我哋南宋時期呢個範圍係最熱鬧嘅最熱鬧嘅包括咧呢個胡雪岩都係住嗰入邊咁胡雪岩嚟講嘅話咧，曾經做到一品大官，一品官嚟嘅。咁佢係做咩咧？有一個好出名嘅，我哋江南好出名嘅一個藥房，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不有同仁堂，難有乜嘢咧？胡慶餘堂就係佢開嘅，胡慶餘堂咁佢嚟講咧，我哋有時都會入去參觀佢一個幾多個老婆咧？有7個老婆嘅，有7個老婆嘅佢最中意嗰個咧就第4個咁係掌握屋企嗰啲財，之後睇真但永遠咧係最大嗰個咧係同佢住埋一齊大老婆咁好似嗰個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呢個？近前排我有睇到呢個叫咩咧？咩金粉咩？金粉世家。